knowledge sharing event 啦，咁呢個係我哋嘅 CSA 香港澳門呢個分會啦，每個月舉辦嘅活動啦。咁就過去幾個月咧，其實我哋都講過好多唔少關於呢個 AI 啊，或者同 AI 有關嘅 security 嘅嘢㗎啦。咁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咧，亦都請到 Chan Michael 嘅同事啦，同我哋講講咧。咁咧一個叫做 Proactive Security with AI 嘅，咁我哋就請到咧就佢哋 consultant 阿 Carmen 同我哋講講。就關於佢哋嘅 proactive security with AI 嘅，咁我唔嘥大家時間啦，咁我哋而家交俾 Carmen，麻煩你。好，唔該晒 Claudius，大家都聽到我講嘢嗬，係啦，我係 Carmen 啊 Chan Michael 嘅 Pre-Sales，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咧就係呢個 proactive security with AI 嘅，係啦，咁好事不宜遲啦，咁我諗啦，其實咧對於 AI 呢個詞語啦，其實大家應該都唔會太陌生嘅，因為咧而家咧好多嘅一啲嘅 AI 嘅一啲工具啦，例如 ChatGPT 啦、Velocity 啦、Copilot 啦、Gemini 啦等等啦，大家應該都可能成日都會用到。咁但係喺呢個嘅 AI 嘅年代裏邊咧，除咗我哋話呢個嘅我哋自己用 AI 比較方便咗之外咧，其實咧我哋發現咧喺 Flash 上面咧，對於喺 AI 呢個年代嚟講咧，啲 Flash 亦都係一路喺度演變緊嘅。好，咁傳統上邊啦，我哋話一啲 attack 啦，hacker 可能就會話啊，我要咧去做一啲嘅social engineering，睇下個 target 嘅一啲嘅 background 啦，先至可以話我可以寫到一封好靚仔或者可以呃得到人嘅一啲嘅 BEC 或者一啲嘅 phishing 嘅 email。咁但係而家有 AI 嘅幫助嘅底下咧，其實利用到 AI。嗰個 AI 可以直接就話好快咁樣就揾得到嗰個target 嘅一啲嘅 background 啦，例如佢公司嘅一啲嘅 background 啦，或者嗰個 target 緊而家嘅職位去到邊啦，寫一封咧比較可信性之比較容易去令到人哋去中招嘅一個嘅 phishing 嘅。咁除此以外咧，而家嘅啲 AI 嘅啲 attack 咧，基本上咧就轉變咗佢嘅形式啊。以前咧，我哋話一啲傳統少少嘅啲 antivirus 啦，基本上咧佢就會用住就話可能係啲 pattern base 嘅形式。但係有 AI 嘅一個幫助底下啦，我哋話一啲嘅 attack 咧，基本上咧佢好容易就會話我將嗰啲嘅 coding 啦改一改嘅前後次序，或者將個 parameter 由 A 轉咗做 B，就已經可以 bypass 到咧，我哋話一啲傳統anti-virus 嘅一啲 by signature base 啊，或者 hash base 形式嘅一啲嘅 detection 嘅啦。咁我哋就基本上可以話呢啲會變形嘅一啲嘅malware 啦，可以叫做一啲叫做polymorphic malware 嚟嘅，係啦。咁呢啲基本上都係一啲我哋話有 AI 出現咗之後嘅一啲嘅新型少少嘅一啲 attack 啦。咁但係當然啦，唔可以話佢好新型，只不過佢嘅應變，即係佢嘅活動性啦，或者嗰個轉變性啦，會大咗嘅。除此之外咧，我哋就話傳統上邊一啲嘅 attacker 基本上都係人嚟㗎嘛。咁但係咧，而家我哋話有 AI 嘅幫助之下咧，其實基本上佢就可以7乘24咁樣喺網上邊嚟到掃睇下究竟 open 咗喺個 internet 上邊嘅一啲嘅 server 啦，或者呢啲嘅 website 啦，究竟有冇啲乜嘢config 錯咗嘅地方啊？又或者有冇啲 vulnerability 嘅地方啦，可以俾人去 attack 得到啊？咁而個 AI 直接去 detect 得到，咦呢個 server 或者呢個 web page 有 vulnerabilities 嘅時候咧，係直接可以利用一啲已經 config 好或者一啲 preset 咗嘅一啲嘅attack 嘅 tools 咧嚟到直接發動個攻擊嘅，根本上完全係唔需要有任何人為嘅一啲嘅動作嚟到幫手去做呢樣嘢。咁除此之外啦，我哋話其實以前我哋即係可能早幾年前啦，ransomware 興起個浪啦，其實大家都知道，即係 ransomware 就會做一啲 encryption 嘅行為啦。咁 black market 都會有啲ransomware as a service 嘅東西啦。咁其實 AI 出現咗之後啦，其實針對住一啲我哋話以 AI 形式作為一個 attack 嘅一啲我哋嘅一啲嘅工具啦，即係可能知啲 Warm GPT 啊、ransomware GPT 啊，或者 phishing GPT 啊，whatever 呢啲咁嘅我哋話倒模形式已經 ready 嘅啲 ready tools 啦，其實已經係可以喺 black market 裏邊買得到㗎啦。即使一個我唔係一個好 technical 嘅人，只要我買到呢個 tools，基本上就已經可以利用到呢啲咁嘅工具嚟到做一啲嘅 attack 嚇。咁都舉翻個例子俾大家睇啦，即係可能先我話傳統上邊我哋以前就話我有幅圖喎，我好想人哋幫我改咗，可能先我個圖裏邊嗰個人嘅樣啦，又或者我手上面抱住嗰隻公仔嗰個抱嗰隻公仔由一個洋娃娃變咗隻熊仔公仔咁樣。以前我哋就話我哋可能要揾人用 Photoshop 嘅工具呢啲咁嘅軟件工具啦，慢慢將個人嘅樣啦，又或者手抱住嗰個公仔啦轉咗佢。
咁但係咧，而家咧基本上有 AI 嘅幫助啦，我諗 deepfake 呢個 terms 應該大家都唔會太陌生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 deepfake 呢個咁嘅 terms 或者啲咁嘅 technology 啦，其實喺好早以前我哋講話誒電影行業已經有㗎啦。咁但係你話真係 apply 喺AI 嘅影片上面嚟到做換面咁嘅樣啦，其實咧就喺早2017年嘅時候咧，先至真係正式會形成出嚟。咁其實可能所謂我話 deepfake 嘅換面其實係咩意思咧？就即係話其實由可能我個樣啦轉咗 Codius 嗰個樣啦，其實純粹係我框咗個人嘅樣就可以倒模咁黐落去啦。而呢個咧唔係淨係正正話我做過好似 Photoshop 咁樣將你個幅相轉咗喎，而係我直情可以做到好似係一個影片咁樣，一路跟住我個人喺度講嘢，一路喺度喐。咁我諗而家其實市面上面或者你喺一啲廣告上面啦，都耐唔耐都會可能見到啲類似咁嘅一啲嘅影片㗎啦。咁都可以同大家 share 翻啦。其實早喺2024年嘅年中左右啦，外國啦有一間叫做 KnowBe4 嘅一間你當係 cyber security 嘅公司啦。其實佢專門就係 provide 一啲我哋叫治安嘅一啲嘅 training，又或者啲 phishing 嘅啲嘅 campaign 出嚟俾人哋去做嘅，係啦。咁呢間公司咧，其實佢之前去請一啲嘅 IT 嘅 staff 嘅時候咧，佢係真係係中咗我哋話 deepfake 嘅一個IT 嘅 worker，即係請咗一個用 deepfake嚟到去 apply 一個嘅 applicants 嘅，係啦。咁呢個就喺其實當然啦，呢個 applicant 係一個南韓嘅一個hacker 啦嚇。咁除此之外啦，因為其實而家我哋見AI 嘅工具越嚟越普及啊。咁其實我哋都要發現咧，越嚟越多一啲嘅個案咧，係因為 AI 嘅工具而產生嘅一啲嘅事件，就好似呢個而家啱啱喺個 screen 大家見得到嘅一個event 咁樣啦。咁其實咧就純粹就係話一個港大嘅同學仔啦，咁其實純粹一個同學仔嚟嘅啫，基本上佢亦都唔係話專門讀 IT 嘅，係法律系嘅，係啦。咁佢純粹就話我用一個 AI 嘅工具，即係 deepfake 啦，咁就直接就將可能廿幾個同學仔，no matter 係即係佢同學仔又好，或者係經過見到嘅朋友仔，就直接將佢哋用呢個 deepfake 嘅工具咧，將製造咗一啲嘅裸照啊，或者一啲不雅嘅一啲嘅照片啊、影片咁樣。咁所以大家見得到咧，之前都有講啦，網上面咧，因為或者 black market 上面咧，都好多呢啲 AI 嘅生成工具，就算係冇呢個 IT 底嘅同學仔，都可以直接話我用呢個工具而去製造咗一啲不雅嘅相片啊、影片咁嘅嘢，係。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AI 嘅一啲嘅個案啦。咁大家都可以 predict 得到，其實AI 即係利用到 AI，我哋嘅生活方便咗之餘啦，hacker 或者一啲嘅不法分子咧，亦都會利用到 AI 咧嚟到做好多唔同類型嘅 attack 嘅。咁亦都之後咧，亦都想同大家俾大家望一望啦。其實而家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機構啦，佢哋喺 security stack 上面嘅一個嘅投資大概會點樣咧？即係因為比較傳統上面啦，大家都會覺得我要做啲 protection 上面嘅東西，可能我要買啲 firewall 啦、IPS 啦、EPP 啦、一啲落 patch 嘅 tools 啦、一啲針對住 vulnerabilities 嘅東西啦等等。咁我哋見到針對住 protection 嘅一啲嘅investment 啦，大概就佔成個我哋話針對住喺security stack 裏邊咧，大概35%至40%嘅。係啦，咁之後就會到 detection 為主嘅東西啦。detection 會有啲乜嘢咧？就大概可能係啲 XDR 啊、EDR 啊、APT 啊、NDR 啊等等，呢啲我哋覺得而家比較新興少少嘅一啲東西嚟。咁就大概佔25%至30%嘅。咁EDR、XDR 引申之後啦，就會大家就話可能我要做啲 respond 嘅動作喎。咁 respond 嘅動作。咁就會涉及到可能我哋話有啲IR 嘅一啲嘅 surface 啦、啲 forensic 嘅東西啦、backup recovery 等等嘅東西，呢啲都係做一啲我哋叫之後嘅一啲 respond 嘅動作。咁佔總 total 咧就大概15%至20%，而真係 involve 得到我哋話可能要做啲 prediction 嘅東西喎。咁咧其實就只係得5至10%嘅啫。所謂 prediction 嘅東西涉及到啲咩？就可能係一啲 AI related 嘅東西啦，關於一啲 threat intel 嘅東西啦，或者 predictive嘅啲 analysis 啦等等，咁呢度咧，我哋見得到咧，其實嗰個嘅比例上面啦，我哋始終都係比較去側重喺 reactive 上面嘅啲 technology 為主嘅，
係啦。咁你見其實 proactive 嘅啲 securities 咧，其實就比較個 coverage 咧就比較少啦。即係大家其實都可能即係普遍嘅機構啦，其實都可能得翻都係頂多可能10% 左右。咁但係咧，隨住 AI 呢 AI 出現之後啦，咁基本上咧我哋都話我哋用翻以往有嘅東西，即係當然都要有啦。咁但係好似已經唔係好足夠咯喎，所以咧我哋要將我哋嗰個嘅protection 嘅方法咧，由一個被動嘅形式轉咗一個主動嘅形式。何為一個主動 proactive 嘅一個形式咧？就係代表就係話我哋係需要去諗下，咦，其實個 hacker 係點樣 attack 我哋係啦。咁我哋知道，咦，我哋會諗得到，我哋知道佢點樣 attack 我嘅時候，我先可以做到防範嘅工作嘅。咁啊 hacker 啦，當然啦，就會揾翻，你個場裏邊啦，有冇啲乜嘢係比較容易俾我 entry 到嘅地方啦，所謂 entry point 啦。咁而可以俾 hacker 入侵到嘅地方啦，通常係一啲比較 high risk 嘅啲 server 嚟嘅。例如就可能佢係 internet facing 啦，但係佢又有啲 vulnerabilities 存在嘅，係啦。咁其次就係一啲可能已經係俾人compromise 咗嘅一啲嘅 device 啦，係啦。咁透過呢啲嘅 device 咧。透過呢啲嘅 device 咧，hacker 咧就再可以咧做一啲 lateral movement 嘅動作，嚟到去透過可能俾你透過俾人 compromise 咗嘅電腦啦，又或者一個 vulnerable 嘅一個 server 啦，再去潛入你 internal 嘅環境裏邊，去睇下有冇啲咩 server 啦，又或者某一啲嘅 device 啦，佢個 access 或者佢嘅 permission 係更加高嘅，係可以連得到去你啲 database 啦，又或者一啲你啲 critical 嘅一啲嘅一啲 access 啦，嚟到去偷取啲資料，或者可能純粹做一啲 ransomware 嘅 activities 等等。啊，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而家嗰個形式，我哋 suppose 要轉變。嚟到去 predict 翻 hacker 究竟點樣 attack 我哋，而我哋去做出個動作嚟到做防範，而唔係就係話我喺我隻 endpoint 裏邊或者我隻 server 裏邊，我裝咗個 antivirus，如果佢嚟打我嘅時候咧，我先至 take action 啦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啦，其實就係我哋 Trend Micro 嘅一個 Vision One 嘅一個 platform 嚟嘅。呢一個咧係一個 cyber securities 嘅 platform。咁以前啦，大家都會話可能我會有啲endpoint as a service 啦，或者可能有啲 web gateway 啦，會有啲cloud 嘅 web gateway 啦，cloud 嘅 email gateway 啦，等等等等唔同嘅一啲產品出現。咁而家咧，其實各大 vendors 都好啦，基本上咧都會以呢啲林林總總唔同嘅一啲嘅 solutions 啦，你有組合成為一個 cyber securities platform。就唔會話分別地每一個嘅產品獨立地自己嚟到運作啦，即係當然啦，佢都有佢自己 protect 嘅一個主要嘅工作啦。咁但係將各個唔同嘅 solutions group 埋喺一個 securities platform 嘅一個好處係啲咩嘢咧？就係而家我哋講話，即係我諗都唔係最近期㗎啦。我諗其實都大概可能年幾或者兩年幾前已經都有出現嘅一個 terms 嚟㗎，咁當然亦都越嚟越多人普及去 adopt 呢樣嘢，就係我哋講嘅一個XDR 嘅一個 solutions。咁喺我哋嘅產品線裏邊啦，我哋 cover 住就係啲咩咧？你見得到喺呢幅圖裏邊有 endpoint 嘅產品啦、cloud 嘅 securities 啦、network 啦、email 啦、identities 啦，即係你啲個人嘅 account 啊等等嘅東西啦、AI securities 啦、data 啦，會唔會啲 data leakage 啦等等。咁我哋 cover 嘅產品線係好廣嘅。咁當我哋 cover 嘅範圍越廣嘅時候咧，咁我哋頭先都講到啦，會涉及到一啲而家比較我哋會 focus 即係好多 department 啊，或者好多個公司亦都 adopt 咗嘅，就係一啲EDR 或者 XDR 嘅 solutions。咁當我哋啲公司 adopt 咗呢樣嘢嘅好處，或者我哋 cover 咗呢樣嘢之後，嗰個 solutions 嗰個 product 個 range 咁廣嘅時候咧，就可以將各個唔同層面收集到嘅一啲嘅 telemetry data 啦，或者啲 detection log 啦，嚟到組合埋一齊。係啦，嚟到組合埋一齊嚟到做分析，係啦。咁呢一個咧，先至係我哋講話 cyber securities platform 嘅一個好處嚟嘅。咁當然啦，講得 XDR 咁係其中一個我哋 cyber securities 嘅一個solution 啦，或者一個 function 啦，你可以當係。咁喺成個嘅 cyber securities platform 裏邊啦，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嘅 threat intelligence 啦，亦都會有啲 service 係可以 provide 啦，例如啲之前講嘅一啲 IR 嘅 service 啦，或者一啲 managed 嘅一啲 XDR 嘅啲 solutions 或者 service provide 嘅。係啦，咁喺呢幅圖裏邊咧，因為各個唔同嘅產品線啦，都喺同一個 cyber
都喺同一個平台上邊嚟到去manage 啦。咁所以針對住個securities 嘅 operation 上面咧係比較簡單啲嘅，係啦，就唔需要話我入去幾個唔同嘅 platform 上面嚟到做 management，而睇 log 上面咧亦都係更加便利，係啦，唔需要去好多個唔同嘅 platform 嚟去睇。而我頭先都講咗啦，就係話當一個 platform 裏邊佢 cover 嗰個嘅product range 越廣嘅時候，係啦，咁可以睇得到嘅一啲 XDR 做 correlation 啊嗰啲嘅 root cause analysis 咧就越完整啊。係啦，就唔會東一忽西一忽，你要自己我喺A product 裏邊，喺個 firewall 裏邊，或者喺個 endpoint 裏邊去 export 啲 log 出嚟，自己擺落個 SIEM 裏邊去再寫啲 rules 再去做啲 analysis。咁呢啲就你就唔需要自己去做，唔需要變咗人手去做呢樣嘢，亦都唔需要話我要特別喺個 SIEM 裏邊去寫啲 rules 啊嚟到去搞呢啲嘢乜嘢啦。咁而咧喺呢幅圖裏邊啦，我哋個cyber security platform 上邊咧，最頂咧呢度大家會見到咧，會有個cyber risk exposure management 嘅，咁我哋簡稱叫 CREM 啦。咁其實係指啲咩咧？因為而家都係如果大家聽過市面上面啦，會有個 terms 叫做 ASM 啦 ，Attack Surface Management 啦，或者 Attack Surface Risk Management 啦，咁都係我哋而家個 CREM 會做到嘅嘢嚟嘅。係啦，咁後邊嘅 slide 咧，我會講多少少嘅嚇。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Tri-Micro 嘅一個ecosystem 嚟嘅。咁啱先講嘅一啲嘅 endpoint 啊、cloud 啊、network 啊、email 等等嘅一啲嘅 solutions 咧，基本上都係一啲我哋 Tri-Micro 自己直接有嘅一啲嘅 solutions 嚟嘅。咁佢哋呢啲嘅產品裏邊咧，自己各自都會有一啲嘅我哋叫sensors 存在啦，用嚟專門去收集啲嘅 telemetry data 嚟到去 form 成個 XDR 嘅，係啦。咁除此以外啦。有啲我做 present 嘅時候都有啲客仔都會問，喂 Carmen，唔係喎，我見到幅圖裏邊咧，其實都冇 firewall 喎，亦都冇一啲可能針對住一啲嘅vulnerabilities 嘅一啲嘅 detection 啦，又或者針對住一啲嘅firewall 啊，或者一啲 cloud 嘅一啲嘅 solutions 喎。咁咧其實喺我哋 Tri-Micro 呢個 ecosystem 裏邊咧。我哋咧係可以 integrate with 其他呢度啦，大家見得到嘅，例如可能 SonicWall 啦、Palo 啦、Forti 啦，又或者可能係Checkpoint 啦，又或者可能係有啲 load balancer 嘅，或者 DDoS 嘅一啲嘅品牌啦，可能係 F5 啦，又或者可能係仲有一啲嘅vulnerabilities 嘅 scanning 嘅產品 Tenable 啦、Rapid7 啦、Qualys 啦等等。又或者可能唔係喎，我想去夾一啲嘅ticket system 喎，ServiceNow 啊，或者等等其他啲 solutions 啦。咁你見得到咧，其實我哋呢個嘅ecosystem 咧好廣闊嘅，佢係咧可以夾到好多唔同嘅 vendors 嚟到去豐富到我哋嗰個嘅telemetry data 嘅收集。係啦，當我哋嗰啲嘅我哋叫 agentic layer 啦，或者 telemetry data 呢度收集到嘅東西越多越廣嘅時候咧，我哋 form 成嘅 XDR 嗰個嘅 activities mapping 咧就越完整啊。係啦，雖然嗰個產品唔係 Tri-Micro 嘅產品，即係你可能 say 有用到 Tri-Micro 嘅 endpoint 嘅產品喎，但係咧我個 firewall 可能我用Barracuda 唔係 sorry，我用Palo 嘅，咁咧咦？Palo 裏邊 detect 得到一啲嘢，endpoint 裏邊又 detect 得到啲嘢，咁我咪要自己去將啲嘢 export 出嚟，再做翻個 timeline 嚟到再做 comparison 咯，唔需要噶，只要你將 Palo 嗰啲 log 係 integrate with 我哋嗰個 Vision One 嘅 platform 嚟講啦，咁我哋咧直接會有啲 rule set 咧嚟到去幫你去做啲 analysis，將 Palo 有嘅一啲 detection log 啦，同埋我哋 endpoint 有嘅 detection log 咧組成翻成一件事，等你去睇翻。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嗰個 ecosystem 嘅一個好處啦，就係即使唔係我哋嘅產品，我哋都可以 integrate 去，等你可以喺同一個嘅 platform 上邊，你又睇得到一個完整嘅事件，係啦，就唔需要話東一忽西一忽咁樣自己抽拼啦。咁但係大家都可能會擔心話，其實咁啲 log。我要 upload 上嚟啦，因為始終都唔係你 Tri-Micro 嘅產品啦。咁咧去做一啲 correlation 啊，或者做啲 XDR 嘅一啲嘅mapping 等等啦，其實需唔需要好耐咧？嗱，咁可能先2025年初嘅時間啦，即係當我哋 support 呢樣嘅 solutions 嘅時候咧，咁都
都要耐少少嘅，都要3日嘅時間先至可以將嗰啲 log 嘅 formatting 啦，大家擺好佢。即係所謂 log formatting，其實如果大家用唔到啲 SIEM 嘅 solutions 啦，大概都會明我講咩。即係你要擺翻靚仔，大家每一格係對啲乜嘢嘢嘅意思，先至可以真係明佢嗰個 meaning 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基本上到2026年啦，即係嚟緊2026年啦。咁其實3個鐘頭之內咧，佢就可以將你啲嘅嗰啲唔同產品嘅啲 log 咧嚟到去整合好佢嘅。咁而其實我哋透過啲咩嚟到去做咧？基本上喺我哋成個 system 裏邊啦，都會用到AI 嘅元素喺我哋個cyber security platform 裏邊嘅，係啦。咁呢個俾定大家知道，其實我哋嗰個flexibility 好高嘅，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產品做 integration 嘅。即係你話可能一件事發生，論到我哋擺咗上去我哋嗰個cyber security platform 之後咧，其實仲係可以再 integrate with 一啲嘅 ticket system，可能再去落 ticket 嚟到揾人處理又好，或者做其他嘅唔同嘅動作，係啦。好。咁今日嘅時間啦，都會同大家講多少少因為始終個產品線比較多啦，咁我就唔會逐個產品，之前咁多個產品線都可以同大家 share 到嘅。咁今日咧，我最主要就係 focus 住喺endpoint securities 啦，同埋 cyber risk exposure 呢個 management，同大家講多少少嘅。係啦。咁針對住 endpoint 上面啦，咁endpoint securities 咧，其實我哋會 cover 到Windows 嘅 PC 啦、Windows 嘅 server 啦，另外 Linux 嘅一啲嘅server 啦，咁例如可能 say Red Hat 啊、Ubuntu 啊、Rocky Linux 啊、Oracle Linux 啊等等好多唔同嘅 Linux 嘅，係啦。咁Mac 機我哋都 cover 嘅，係啦。咁呢度咧喺呢幅圖裏邊咧會 show 得到俾大家睇咧，其實喺我哋個產品裏邊咧，究竟係 provide 到啲乜嘢嘅 solutions。咁呢幅圖當然我就唔會逐個同大家講啦。咁最主要就係想講就係話喺我哋一個嘅agent 裏邊啦，其實佢 provide 到嘅一啲嘅 solutions 嘅一啲嘅 function features 係好多嘅。因為咧有陣時即係我哋講話傳統少少嘅一啲真係anti-virus 會做嘅東西啦，可能佢 purely 就係淨係啲 signature base 嘅一啲嘅anti-virus 啦。咁又或者可能即係都會有啲即係往後少少啦，我哋叫 next generation 嘅啲 anti-virus 啦，可能就會涉及到有 machine learning 有 behavioral monitoring。但係咧喺我哋個產品線上面咧，我哋想去再廣泛啲嘅，即係唔淨止淨係齋做到anti-virus 嘅效果，而係我哋想做到一個叫做 endpoint protection 嘅效果。因為 endpoint protection 咧，其實除咗 anti-virus 以外啦，其實可能係一啲嘅 application。嗰個organizations 係咪容許 user 去用咧？因為有陣時有啲公司嘅架構啦，覺得有某啲 application 其實有啲潛在嘅 risk 喎，我想減散呢啲潛在嘅 risk 咧，可能會做到啲 application 嘅 control 啦，又或者做到一啲 USB 上面即係 device 上面嘅 control 啦，俾唔俾你吉手指啦等等呢啲。咁喺我哋個呢個 solution 上邊，其實已經直接 cover 咗㗎啦。咁同時之間啦，我哋嘅 solution 亦都會針對住一啲 vulnerabilities 啦，嚟到做咗一啲嘅 protection 喺上邊嘅，係啦。咁呢個大家會見到有啲 virtual patching IPS 嘅一啲字眼啦，咁其實亦都係喺我哋個產品裏邊已經 cover 咗嘅範疇嚟嘅，係啦。咁其他嗰啲我就唔得係啦。最底下邊呢度啦，會有啲IOC 嗰啲 sweeping 啊，或者 cross layer detection 啊，meta mapping 啊等等咧，呢啲咧就會係涉及到我哋講話，其實喺我哋 solution 裏邊已經 natively 包括咗有一個嘅XDR 或者我哋叫 EDR 嘅元素喺裏邊㗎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就係話我想再去了解翻嗰個事情發展嗰個嘅經過嘅時候，咁亦都可以用到我哋個 solution 裏邊啦，嚟到放翻啲activity 嘅 Q change 啦，你又睇翻其實點解嗰件事會發生咧，或者有啲乜嘢其實我哋係覺得可能可以有問題嘅咧。咁喺我哋嘅 solution 裏邊啦，頭先我哋都有講到就係我哋會有managed 嘅 XDR 嘅 solution 係可以 provide 俾大家嘅。咁但係當然啦，呢個就係一個add-on 嘅 service 啦，depends on 大家有冇呢個需要嘅，係啦。但係喺cloud 嘅呢個平台上面咧，我哋就有呢個咩 offer 咯。係啦，即係如果你話大家話其實我對於我自己個 platform 上面我都即係可能即係我 IT 嘅人手唔係咁多啦，亦都唔能夠7成24 mon 住我個 system，即係 mon 住嗰啲 detection log 啦，咁亦都可以用我哋嘅 managed XDR 嘅一個 solutions，等到我哋後邊有班嘅同事啦，嘅同事啦，去專門幫你 mon 住晒，有冇啲咩 detection 嘅啲 log 出現咗啊，即刻 alert 你。咁如果你覺得係 OK 嘅時候，亦都係可以直接 authorize 埋一啲嘅 right 俾佢直接 take action 嚟到幫佢做啲 remediation 嘅動作嘅。好，咁頭先講嘅，即係大家望嘅，可能都會覺得，最主要都可能針對住 end user
為主嘅一啲嘅 protection 喎，可能講啲咩 DLP 啊、data loss 啊、device control 插唔插得手指啊嗰類啦。咁但係針對住 server side 咧，其實我哋亦都會有針對住 server side 嘅一啲嘅特別比較 unique 啲嘅 function features 嘅，例如頭先講嘅可能係啲 virtual patching 啦，咁呢個就會針對住 server side 嘅一啲 solutions 為主嘅。咁而呢度咧記得到會有個 recommendation scan 係指啲咩咧？因為我哋講得咧 host space 嘅 IPS 咧，其實永遠都會係draw 咗你個 server 嘅一啲嘅 resources 嘅。咁但係大家就會擔心就話vulnerabilities 嘅 rule set 咁多，咁其實我咁應該要晒啲咩 rules 咧？我又唔能夠好似係 gateway level 嘅一啲嘅 solution 咁樣有理冇理將所有嘅 rule set 擺落去。咁所以咧喺我哋個 solution 裏邊咧，亦都去 support 一啲我哋叫 recommendation scan 嘅一啲嘅一啲嘅 action 啦。嚟到去幫你睇翻你隻 server 究竟有啲乜嘢嘅漏洞，應該要 assign 啲咩 rules，嚟到去幫你揾翻最適合嘅 rule set 落去。一啲唔關係嘅 rule set，即係可能係我隻 server 明明係一隻Linux 嘅 server 嚟嘅，咁我唔會擺啲 Windows 嘅一啲 vulnerabilities 落去啦，係啦，咁你就減散翻啲一啲無關痛癢嘅一啲 rule set，亦都唔會加添咗你嗰個你個 server 嗰個resources 嘅 loading 嘅。咁喺 server 上面啦，我哋都會有一啲針對住即係一啲integrities 嘅 monitoring 啦，譬如可能幫你 mon 住一啲server 我哋覺得比較 critical 嘅一啲 file 啦，例如可能寫一啲 host table 啦，server 嘅一啲 configuration file 嘅位置啦，又或者可能我隻 server 係一啲 web server 嚟嘅，咁亦都可以幫你 mon 住個web page 會唔會俾人篡改咗啦，咁然後從而出翻啲 alert 俾你，等你去 take 翻個 action 嘅。咁另外 log inspection 上面啦，咁喺個 solutions 裏邊亦都會幫你 mon 住翻你隻 server 睇下佢會唔會有啲咩嘢特別嘅啲嘅 Windows 啊，或者係 server 上面嗰啲嘅 event 落嚟到去 alert 翻你嘅。咁就例如可能 say 我個server 俾人 boost force 過即係可能 say 喺5分鐘之內或者喺半個鐘之內俾人 log in 錯過10次 password 係啦。咁未必所有嘅 alert 咧。即係未必平時啦，我哋話 Windows 又好，或者你啲你嗰啲 detection log 都會直接出 alert 俾你嘅。咁但係咧log inspection 咧就可以幫你去抄翻Windows 上邊，又或者攞嚟你 search 翻某啲 detection log 嘅位置啦。究竟有冇啲乜嘢 log 係中咗啲 criteria 嘅，要係幫你滴 out 翻出嚟同你呢啲就唔需要人為自己去做噶啦，係啦。咁而喺我哋 solution 裏邊直接去幫你做埋呢樣嘢。咁喺個console 上面會見到啲乜嘢咧？因為頭先我都講啦，有 endpoint，即係可能先有啲 Windows PC 啊，有啲 server 等等唔同嘅 solutions。咁喺個 console 上邊，其實我會唔會好複雜？其實又有兩個唔同嘅 management console 咧，咁就唔會嘅。咁基本上我哋即係一個 single 嘅 management console 啦。你可以見得到晒咧喺呢度。嗰個server 係即係嗰個endpoint 嘅名係啲乜嘢嘢啦？究竟係under 邊一個嘅 solutions protect 緊佢啦？可能先係啲 server workload 啦，即係 server side 咁嘅 solutions 啦，又或者係啲 endpoint group 嘅一啲 solutions 咁樣。咁我哋直接做 configuration 又好，做 management 又好，都係直接喺晒同一個孤兒嘅 console 嘅界面裏邊㗎啦，嚇。咁所以咧，因為直接喺晒同一個孤兒界面裏邊啦，我哋做嗰啲嘅XDR 啊等等嘅 correlation 咧，都直接喺晒呢一度嚟有做噶啦。咁即係亦都唔需要話我挑嚟挑去幾個唔同嘅 console 或者幾個唔同嘅 management server 嚟到去做呢樣嘢。咁啱先都有講過啦，我哋個Vision One 係一個 cloud 嘅 cyber security platform 啦，咁亦都會 provide 啲 XDR 嘅一啲嘅 features 嚟到去做嘅。咁頭先講。因為個產品線比較廣啦，即係譬如有 endpoint 啦、workload 啦、container 啦、network 啦、email 啦，有啲 third party 嘅一啲 detection log 啦等等啦，其實咧都可以係 integrate with 我哋個產品係啦。咁當我哋收集晒一啲嘅XDR 嘅一啲 telemetry 嘅啲 log 啦，又或者係其他產品嘅一啲嘅detection log 啦，咁我哋就會用我哋嘅用一啲 MITRE-ATT&CK 嘅一啲 framework 啦嚟到做翻個 mapping 嘅。咁當我哋做完 mapping 之後咧，就會再抌落前一格。就係用翻我哋 Tri-Micro 嘅一啲嘅 flag 嘅一啲嘅campaign 啦，即係最 latest 嘅一啲 flag campaigns，咁包括一啲係啲IOC 嘅啲 file 啦，又或者啲 disk 嘅一啲嘅檔案啦，等等嚟到做翻啲嘅checking，
做翻啲 analysis 之後嚟到再去減散翻，就係話再去 dig out 翻究竟邊一啲係真係嘅一啲嘅 alert 或者真係一啲嘅 incident 嚟嘅，咁而佢再去可以通知翻，即係透過 SIEM 啊嚟到通知翻相對嘅啲analyst 嘅同事或者 admin 嘅同事嚟到去處理件事。咁當然啦，最 basic email 嘅 alert 一定會有嘅，係啦。咁喺成個即係如果你話喺個產品裏邊見得到一個 root cause analysis 會係點樣咧？咁呢度咧呢幅圖咧就正正 show 咗幅 picture 俾大家睇，就係因為喺幅圖裏邊啦，大家會見得到會有個分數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件事裏邊，我哋將嗰個 attack 個評分會係幾多？當個評分越高嘅時候咧，就代表嗰件事越嚴重啦。咁個 user 即係 admin 嘅同事一見到，喂分數高喎，我就要 suppose 應該要即刻去 focus 去處理佢啦。如果分數低嘅就可能我可以 handle 到即係分數高嗰啲先，係啦，咁就會可以 prioritize 到件事邊啲我要去需要處理先。咁而喺幅圖裏邊咧，我哋都會針對住件事啦，會有翻個impact group 啦，呢度會有個 impact group 啦，同你講翻邊啲機其實我哋發現到係有問題嘅，而邊一啲嘅 object 啦，可能先有啲咩 EXE 啊，或者一啲嘅document 啊，或者係一啲 executable 等等係有問題嘅時候，咁我哋都會 highlight 喺呢個highlight the object 裏邊嘅。係啦，咁上面呢度咧，而家 highlight 嘅位置啦，大家亦都可以見得到喺呢個 event 上邊或者 incident 裏邊啦，其實 involve 得到幾多個 attack phase，可能先係純粹係一啲嘅lateral movement 啦，或者佢已經做到一個 credential dumping 或者 credential access 嘅一個 activities 啦，等等等等。咁呢度你可以大概見得到，即係就會了解到啊，其實個事情可能已經到好嚴重咯喎，可能我已經有我嗰個credential 俾人去偷咗嘅情況出現咯喎，咁樣。係啦，咁另外呢度亦都會有個 case ID 啦，咁可以 refer 翻嗰個 case 啦，咁同時亦都可以將個 case 咧 assign 俾相對應嘅一啲嘅operation 嘅同事嚟到去 handle 件事嘅。咁呢一幅圖我諗大家應該都唔會太陌生嘅，呢一幅係一個我通常我自己講就叫波波圖啦，係啦，咁其實咧就係一個Q change 嘅 mapping 嚟嘅，就會同你講翻其實喺呢個 incident 裏邊啦 involve 得到嘅一啲機有啲邊啲機或者邊啲人啦，又或者邊啲嘅 file 啦，咁佢哋究竟係邊一個 trigger 咗邊一個嘅 activities 或者邊一個人或者邊隻機去access 嗰啲乜嘢嘢，而去引申到有件事發生嘅。係啦，咁我哋睇呢一個圖咧，就大概可以了解到發生咩事。咁但係你話，喂唔係我 Carmen，我望住呢幅圖咧，我覺得好複雜喎，我都唔知邊一個咧先至係第一個嗰個即係中招嘅人，或者第一個有事發生嘅地方喎。咁其實咧上面呢度咧呢一幅，即係而家 mouse highlight 呢個位置啦，其實係一個 timeline 嚟㗎。即係如果大家即係都話，我睇落去我都唔係好明喎。即係當然 mouse over 過去佢會有詳盡嘅資料啦。咁咧其實可以直接 click mouse 咧，即係timeline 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知道，一開頭其實係邊個位置有事發生先嘅。係啦，咁當然啦喺呢度啦，我哋都可以 right 即係有問題嗰啲機啦，或者係嗰啲嘅一啲 file 啦嚟到 take action，可能 block 咗佢啦，或者機就 isolate 咗佢啦，又或者等等等等唔同嘅動作，係啦。咁但係你話有冇啲 automate 嘅一個動作可以做得到咧？咁咧我哋有嘅，係啦，我哋會有啲叫 securities 嘅 playbook 嘅，係啦。咁當你一開頭係 define 咗啲 securities playbook 啦，可能係根據住個 attack 嘅 severities 啦，可能係一啲 critical 或者 high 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自動 take 某啲嘅 action，佢就會幫你可能加嗰個 file 落個 bad list 度啦。另外亦都可能會 quarantine 嗰個 file 啦。唔係亦都可能又或者會係抌個 file 落去個virtual analyzer，即係 sandbox 上邊做 analysis 啦，又或者可能直接係isolate 咗隻機啦，等等等等唔同動作咧，我哋都可以 config 嘅，係啦。而 config 完之後，或者嗰個呢個 action 做完之後啦，咁佢哋都會可以 send 翻個email alert 啦，俾翻嗰個 admin 嘅同事，等佢知道呢個 action 究竟做唔做到咧，可唔可以 isolate 到隻機咧，可唔可以 quarantine 到個 file 咧，等等等等。咁喺我哋成個 Vision One 呢個嘅產品裏邊啦，即係個endpoint securities 嘅產品裏邊啦，咁基本上佢都係比較簡單嘅，因為所有嘅一啲嘅sensors 啦，佢都係直接 natively 喺我哋個產品上面嘅，直接喺 endpoint 又好啦，server 又好啦，email 又好啦，等等，係啦。咁而佢嘅好處就係佢直接，因為係直接喺我哋產品裏邊啦，咁當然亦都可以 integrate with third party 嘅啲 detection log 啦，咁佢就可以將散收唔同嘅一啲嘅 detection。或者唔同嘅一啲嘅 telemetry data 啦，而去整合埋一齊嚟到做翻個 investigation 係啦。咁我哋當然啦，亦都會有一啲嘅industry 嘅一啲嘅 evaluations 嘅一啲嘅 proven 可以同大家 share 翻啦。因為始終
個唔同嘅 vendor 都會同大家講翻就話，我個產品幾厲害，幾厲害，有啲咩唔同嘅一啲 unique 嘅 function and features 啦。咁作為一個可能即係一個 user 又好啦，咁或者一個IT 嘅同事，我要做採購嘅時候，我都會諗翻啊，究竟我應該用邊啲嘅產品？咁一啲 industry 嘅一啲嘅evaluation 啦，或者啲嘅 report 咧就最好啦，係啦，因為始終係公正少少啦，係啦，唔係就係話哦我買花讚花香，而係我可以同你講，就係喺基本上啦，喺2024年嘅一個 Gartner 嘅 report 啦，係針對住 EPP 嘅一個 solution，即 endpoint protection 嘅一個 solution 嚟講啦。咁我哋 TriMicro 係喺 leader quadrant 嘅位置，咁亦都可以同大家 share 翻由2002年開始啦，之後2002年開始啦，我哋有連續我哋有19次嘅時間咧，已經係喺呢個 leader quadrant 嘅位置。係啦，咁另外啦喺 Forrester Wave 嘅一個 report 裏面啦，呢個係23年4月嘅一個 endpoint securities 嘅 report 嚟嘅，我哋亦都喺右上角 leader quadrant 嘅位置嚟嘅喺呢度，係啦。咁當然啦，我唔會即係都唔會特別同大家詳細去講嗰個industry 嘅啲 report 啦，咁純粹係大家有個 reference 嘅啫，係啦。咁之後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呢個 cyber risk exposure management 啦，咁我哋簡稱叫 CREM 啦。咁同等就係市面上我哋講話 ASM 嘅一啲 solutions，即 attack surface management 嘅一啲 solutions。咁其實 attack surface risk management 或者 attack surface management 或者 即係我哋嘅 CREM 咧，其實做緊啲咩嘢咧？我哋一路講啦，即係頭先嚇 EPP 啊、cloud 啊、endpoint 啊、network 啊、email 等等咧，呢啲最主要其實我哋都話係針對住一啲 protection 啊、detection 啊為主嘅啲東西嚟嘅 service 啊或者其他咁當然就做 response 啦，係啦。咁如果你做workbook 啊，即係 security playbook 等等，當然可以做埋 response 啦。咁但係好似都冇乜點係針對住一啲 prediction 嘅東西喎。咁而 CREM 呢個咧就最主要真係針對住 prediction 做嘅一個 solutions 啦，係啦。咁意思就知咩咧？我哋可以即係好老實講，就係話我哋以前即係我哋傳統上面嘅 endpoint 產品啦，都係等人哋嚟到攻擊我嘅時候，我拎住個盾牌等人哋打，咁我個盾牌就喺度擋啦。咁而 CREM 咧就好似一個驗身報告咁樣，我定期會同你做個驗身報告，等我睇一睇，咦，其實我有啲乜嘢嘅弱點，我有啲乜嘢做得唔係咁好嘅地方，或者有啲咩潛在嘅危險嘅地方，等個 hacker 未嚟到 attack 我之前，我就已經盡量去做修補咗佢，做好個防範啦。咁就唔係等人哋嚟到真係打我嘅時候，我先拎住個盾嚟到去擋啦。好，咁其實就係知啲咩咧？好，咁最主要啦，個 CREM 做到啲乜嘢嘢咧？就最主要就係提供個 visibility，係啦。咩提供個 visibility 代表咩咧？就以我頭先舉個例子，即係個定期嘅驗身報告或者 body check 嚟講啦。其實我哋要知道我哋身體上面有啲乜嘢問題，我先至可以解決得到噶嘛。咁如果我根本都唔知，淨係睇住我表面上面啊，我對手冇嘢啊，咁又或者我對腳冇嘢啊，我個身體上面表面都好似冇嘢啊。咁但係其實我可能我要 check 啲血喎，我再 check 裏邊嘅一啲林林總總啲器官喎。咁CREM 嘅 visibility 咧，就最主要就係幫我哋睇翻喺我哋個 organizations 裏邊會唔會有啲 server 係我哋唔知嘅，即係可能 say server team 可能佢有啲 testing server 喺度，整咗喺度 testing 完之後唔記得鏟走佢啦。咁但係佢又冇特別去 report 到俾 IT 嘅同事喎。假設係咁樣啦，咁我哋個 visibility 咧就係最主要就係幫你睇翻，你會唔會有呢啲咁嘅位置存在咧？如果當我唔知原來有啲咁嘅 server 存在嘅時候，咁我 protection 緊當然就 cover 唔到佢啦。但係當我知道，咦，原來有呢啲東西存在喎，原來咁我就可以就話我幫佢 apply 啲 patch 啦，我幫佢裝翻個endpoint 嘅 protection 啊等等。咁其次就係佢可以 CREM 可以幫你 focus on 究竟有啲乜嘢我需要處理先，因為就咁我哋講話，可能我普通一個 endpoint 嘅 antivirus 嘅 solutions 都好啦，可能我一日嘅 detection log 都好多，即係可能都幾百個或者可能再多啲。咁究竟我應該要 focus on 啲乜嘢嘢去處理先咧？咁 IT 同事就話：哇，咁多我都唔知點解睇邊樣，或者邊樣比較 critical 啲啦。咁CREM 咧，佢有個好處就係話佢有個評分嘅機制啊。佢會幫你分數越高，就當然你就要越去處理先啦，即係代表越危險越有 risk 啦，係越 risky 啦。咁我哋就可以 prioritize 到邊樣嘢你需要去處理先。咁當然啦，最尾啦，佢亦都會有個 mitigation，即係話佢會去 advance 翻嚟，你應該去點樣 handle 件事係啦。
咁成個 CREM 啦，呢個就係喺我哋嘅 console 裏邊會見到嘅一個圖啦。咁咧佢會有一個圖，即係會有一個圓形嘅 chart 啦。咁亦都會有個分數同你講翻嘅，係啦，會同你講翻你個 company 或者你成個 organisation 裏邊其實有幾 risky 咧，分數越高當然就越 risky 啦。咁但係我哋根據住啲乜嘢嘢嚟到評分咧？因為即係點都會有個 reference point 或者針對住某啲嘢先至有評分噶嘛，唔會無端端就同人講話，哇你有90分咁高啊，咁點解我會有90分咁高咧？或者點解我會有70分咁高咧？咁我哋就係針對住呢幾樣嘢啦，係啦，下邊呢幾樣，而家紅色框住咗呢幾樣，就係話，咦你啲 account，即係你公司裏邊啲員工嘅 account 啊，會唔會俾人 compromise 咗咧？係啦，你啲 server、你啲 PC 會唔會有啲 vulnerability 存在咧？同埋你啲機會唔會係有啲奇怪嘅 activities 發生咧？係啦，你啲 user 或者你啲機會唔會成日都 access 一啲harmful 嘅一啲嘅 public cloud 咧？係啦，而隻 server 或者個 PC 上面嘅一啲嘅 config 得好唔好咧？會唔會其實佢都經常性中毒啊？有啲 XDR 嘅 detection 啊，即係可能係有啲 credential dumping 啊嘅 activities 發生啊等等。中毒就擺明即係有 detection 啦，即係可能係中 ROM 啊、中 virus 啊、中 Trojan 等等啊。咁嗰個 securities 嗰個 solutions 嗰個 configuration config 得靚唔靚仔咧？咁假設咧可能用緊我嗰個Visual One 嘅 endpoint securities 嘅，咁其實我當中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features 係可以着嘅喎，但係咧原來你淨係着咗最 basic 嘅 antivirus 嘅，咁等等，咁佢會根據住呢幾項唔同嘅一個 factors 啦，嚟到作為一個評分，係啦。咁根據住原來你可能成日都中毒嘅，你個啲 account 咧成日都俾人有 data leakage 嘅情況出現嘅，係啦。又或者係你啲機咧成日都唔落 patch 嘅，好多 vulnerabilities 嘅，咁佢就會根據住呢啲咁嘅嘢咧嚟到幫你評分。咁你個 organisation 咧就會可能好 risky 啦，就會評得到，係啦。咁除咗呢個評分，除咗係針對住成個 organisation 以外啦，咁亦都會針對住每一隻唔同嘅 PC 啦同埋 server 啦。咁除此之外咧，針對住 account 啦，即係人嚟講咧，我哋都會有一個獨立嘅評分嘅。即係如果你話Carmen 佢咧用緊某一隻 PC，咁嗰隻 PC 咧 which is 係 vulnerable 嘅，而 Carmen 咧佢成日都喺某啲地方咧即係喺世界各地咧都有用佢個 account 嚟到嘗試 log in 喎，咁我就懷疑佢呢個 account 咧係俾人去俾人 boost force 或者俾人去做咗個 credential dumping，偷咗個 password 㗎啦，係啦。咁咧，喺我哋個 solution 裏邊啦，呢度你都會見得到咧，佢哋會有個評分嘅，即係譬如呢度你見得到有60分啦，咁就代表喺你嗰間公司裏邊咧有60分，我哋覺得係都唔係太 risky 嘅啫。你見得到頭先70分就紅色啲啦，咁越安全咧就變咗綠色㗎啦。咁60分咧唔係即係都係普普通通啦，但係又唔係好惡，即係未到極惡極危險嘅情況嘅。咁你見得到隨住時間性，可能8月啦、9月啦、10月啦等等，我哋都會有個唔同嘅分數俾你嘅，係啦，因為咧呢一個咧我哋係 keep 住去幫你做一個 continuous 嘅一個 assessment 啊。係啦，咁所以隨住時間嘅推移咧，我哋會有唔同嘅分數出現。咁點解啊？就係因為可能有啲機啦，係我已經落咗 patch 啦，或者做個 protection 好咗啦，咁所以分數會低咗嘅。有啲咧就話，咦唔係喎，我分數點解會越嚟越高嘅？咁就可能就係話，其實你有問題啲地方你一直都冇處理，vulnerability 越嚟越多啦，你又再裝咗啲機 which is 個 protection 又係再差啲嘅，有啲 data leakage，唔係雖然有啲 credential leakage 嘅情況出現嘅，咁你個分數咧就可能會越嚟越高，越嚟越 risky 噶啦。咁但係對於一個IT 同事嘅同事嚟講啦，我睇個分數咁對於我嚟講，可能係有啲相對有意思啦。但係你話唔係喎，成間公司裏邊除咗 IT 嘅同事之外，咁其實亦都會有啲我哋叫CEO 啊 CFO 嘅同事專門睇錢噶嘛。咁咧我哋個 solution 裏邊咧，亦都會針對住咧，你睇望到下邊呢度，我哋有 quantify 到咧，究竟個 risk 對於我哋個公司嘅影響會有幾多？真係以錢嚟到講嘅。真係以 access 嗰個價錢嚟到去講㗎啦。咁佢話如果咧你係中咗 ransomware 嘅時間咧，咁你就會有8.8 mil 嘅 loss 啊。如果咧你唔係中 ransomware 嘅，而係可能中一啲 phishing 嘅 attack 嘅，咁個錢嘅 loss 咧就可能7.5 mil啦。咁如此類推，中唔同嘅 attack 嘅時候咧，
咁你嗰個嘅對於你個 organisation 嘅一個loss 咧，嗰個數字亦都會唔同嘅。咁當然啦，我哋點樣去計呢個嘅錢出嚟咧？一開頭咧，其實佢會有啲問題問咗你先嘅，咁 based on 你填嘅一啲嘅答案啦，而去幫你去做翻個 calculation 嘅。係啦。咁 CREM 頭先就同我哋講咗啦，其實佢會不停咁樣去幫你做啲 assessment 啦，亦都會揾下睇下你有冇啲乜嘢做得唔係咁好嘅地方啦。咁呢啲都可能係即係都 cover 住一啲我哋叫可能先驗身報告嘅東西。但係我想再 proactive 啲喎，即係我都即係有陣時即係我自己去 present 俾啲客仔聽又好啦，佢哋都話除咗驗身報告之外，會唔會仲有啲再 fancy 啲？佢可以同我講翻咧，其實我場裏邊咧有邊啲嘅嘢咧係特別 risky， 係特別容易俾阿 hacker 咧去 attack 嘅。hacker 一見到我嘅時候咧，就應該會行呢條路多啲㗎啦。咁咧，我哋有嘅係啦，我哋會有個叫attack path manage，唔係 potential 嘅 attack path 啦，係啦，或者我哋之後嘅一個predictive 嘅一個attack path 啦。咁其實佢哋點樣幫我哋去做出嚟嘅咧？冇啦。其實咧，我哋就透過啦，睇一個啲 risk 會唔會容易出現嘅地方啦。咁咩何謂個 risk 比較容易出現咧？就係話，睇你個場裏邊會唔會有啲機係有啲 vulnerabilities 啦，係internet exposure 㗎啦，又或者係已經係 flag compromise 咗，俾人 compromise 咗個機啦。咁而佢對我哋嗰個公司嘅影響有幾深咧？即係頭先都講啦，哇，可能係會即係中得中嘅時候會冇咗8.8 million咁多錢嘅等等啦。咁實際上面咧，其實個 attack path 咧就係針對住個 entry point 同埋一啲相對地我哋會俾人偷得到嘅一啲資料，偷得到嘅地方。咁就譬如我頭先都講啦，部機係 vulnerable 嘅喎，係啦。嗰隻機係俾人即係有 compromise 到嘅喎，或者係有一隻 PC 咧係有remote desktop 放咗出街嘅，而你有個 credential 咧係俾人偷咗嘅，係啦，等等啦。咁一啲有 value 嘅一啲嘅 assets， 就例如可能 say 係我公司嘅 database 啦，一啲嘅客戶嘅資料啦，可能 say 我公司嘅 product 嘅一個 design 嘅藍圖啦，等等。咁呢啲咧都可以係一啲你嗰個嘅被即係受到impact 嘅地方，即係可能所以我俾人用 ransomware 嚟到 encrypt 咗我啲 file，咁就冇晒啦。又或者我可能係俾人 data thieving 偷咗啲嘅客戶資料，或者係一啲內部嘅一啲嘅一啲confidential 嘅一啲資料，係啦。咁咧成個嘅attack path 啦，呢個 graph 咧，其實同我哋頭先一開頭咧，我講話其實由 reactive 轉做 proactive 之後咧，我哋需要諗到就係話個 hacker 點樣去 attack 我哋。咁不外乎呢3個 phase 啦，就係個 entry point 啦。咁喺我哋嘅 solution 上邊，喺 Vision One 裏邊，其實我哋點樣去揾呢個 entry point 咧？當然就會透過 XDR 啦，係啦，同埋 CREM 嘅一個部分。因為我頭先都講啦。咦，究竟我有冇啲機係放咗出街而係有 vulnerabilities 嘅咧？我會唔會有啲機係已經中咗招嘅咧？即係有 credential dumping 嘅情況出現啦。有 credential dumping 情況出現咧，呢啲咧基本上都係 XDR detect 得到出嚟㗎。咁如果你話我隻機係已經係中咗一啲嘅 flag 嘅一啲嘅，即係可能中咗 Trojan 啦，或者中咗啲 backdoor 啦，咁呢啲都會係呢一度 detect 得到㗎啦，係啦。咁而喺下一步啦，就係當然做一啲 lateral movement 嘅動作啦，睇一睇個場裏邊有邊啲機係可以去 access 得到，而去再偷 back 後邊嘅資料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會係佢嘅其實我話個 plan 大家都知道嘅點樣做啊，但係人手冇可能人手做啦，係咪？如果話以一個 solutions 嚟到去做，咁當然佢有好強大嘅 computation power 啦。咁而呢啲嘢咧，我哋當然亦都會係用到 AI 嚟到去做嘅，係啦。咁我哋 Tri-Micro 咧會有個叫Cybertron 嘅一個generative AI 啦。一個 generative 嘅 AI，咁咧就透過XDR 啦，即係頭先話你啲機會唔會有 credential dumping 晒，有啲 lateral movement 嘅動作啊等等，再透過 CREM，即係你個場裏邊有啲咩機啊，會唔會有 vulnerability 啊等等，同埋我哋一啲嘅 threat intelligence 等等嘅一啲資訊啦，你要 train 我哋嗰個 AI，等佢知道就係話，等佢放翻啲 mapping 出嚟。就 map 翻一個我哋所講就係話，你有邊啲機係或者邊一個 attack path 係最容易去俾人去 attack 嘅咧？係啦，而有啲乜嘢嘅 remediation 嘅動作係我哋 recommend 你嘅咧？咁我就好似呢幅圖咁樣，
就好似呢幅圖咁樣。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 attack path prediction 嘅一個 path 嚟嘅。咁喺呢幅圖裏邊啦，大家會見得到左手邊呢度咧會有個好似 timeline，其實係唔係 timeline 嚟㗎？係一個我哋話以分數為基準嘅一個線嚟嘅。分數越高，當然就擺喺越高嘅位置啦。咁呢啲分數咧就代表 hacker attack 你嗰個嘅 risk 嘅分數。頭先都講啦，個 risk 就 based on 就係話個容易程度啦，即係你有冇啲 server 好容易放出街俾人去 attack 得到啦，同埋對你嘅 impact 嘅影響，即係話我會唔會引申到就有好多嘅錢會俾人會有呢個 loss 嘅情況出現，即係蝕咗好多錢。係啦，咁喺呢幅圖裏邊咧。呢度大家會見到有4點啦，可能碌落去仲有好多啦。咁咧其實佢就針對住就係話，你放咗出街有 internet access 嘅情況下 hacker 喺 internet 喺 outside 即係外邊，嘗試去 attack 你，去揾你一啲嘅有 vulnerable 或者有 weak 嘅位置嚟到入侵你嘅方法係啦。咁分數越高嘅頭先都講咗啦，就係代表話你呢度就係越危險越容易俾人去 attack 嘅地方係啦。咁佢就 list out 晒所有嘅呢啲 attack path 喺度嘅係啦。咁而佢亦都左手邊呢度啦，你見而家光咗呢個位置啦。咁基本上佢就會同你解釋翻，咦呢一個 attack 呢個 attack path 其實係針對住啲乜嘢嘢，點樣去 attack 你嘅咧？咁而喺呢個 attack 裏邊，佢會唔會有啲咩 remediation 嘅動作？佢點樣去做咧？即係可能想佢其實有 vulnerabilities 喎，咁你去落翻個 patch 嚟到去解決翻個 vulnerabilities 啦，就搞掂㗎啦。咁除咗 vulnerabilities 之外，可能其實呢一個 attack 裏邊涉及到一啲人嘅 account 喎。咁如果佢係 access 冇嗰個人嘅 account，即冇個 credential 嘅時候，其實係做唔到 further 後邊嘅動作嘅喎。咁你就話我可能我喺呢個人嘅 account 上面，即係呢個 user account 上面，我 force 佢轉咗個 password 啦，因為我懷疑可能佢有 credential dumping、credential leakage 嘅情況出現等等，係啦。咁其次就係佢亦都會針對住就係比較最高分嘅地方啦，佢會擺喺最高嘅位置啦，同你講翻，喂，你應該要去 handle 咗呢個我哋叫 choke point 嘅位置先，即係一啲比較樽頸之你要 suppose 應該要 handle 咗嘅地方先嘅，係啦。咁當你 handle 咗之後，咁可能引申後邊嘅問題就已經 solve 咗好多啦。咁呢個都係一個頭先嘅 summarize 啦，左邊就最主要同你講翻所有嗰個事情嘅 root cause 啦，佢點樣去 remediate 佢啦。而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成幅圖同你講，咦，原來你有咁多個，即係可能喺呢幅圖裏邊暫時有4個嘅一個 attack path 嘅位置係可以俾 hacker 由外邊嚟到 attack 你嘅，係啦。咁你就 suppose 你就要根據嗰個分數嚟到去逐步嚟到 handle 咗佢啦。咁喺一個Forrester Wave 嘅一個 report 裏邊啦，呢個係一個針對住 attack surface management，即係我哋簡稱叫ASM 嘅一個 report 啦，係啦。咁咧我哋咧基本上都喺leader quadrant 嘅位置嚟嘅，係啦，呢度係啦，嗰個 point 雖然指過咗啦，但係指住其實就係 Trend Micro 名嚟嘅，Trend Micro 點點就係我而家紅色 highlight 住呢個位置嚟嘅，係啦，咁都係 leader quadrant 嘅位置嚟嘅，係啦。咁針對住 CREM 啦，或者係我哋講話 endpoint 嘅 solutions 啦，咁就差唔多到呢個位置嘅啦。咁之後呢個時間咧，亦都想同大家講多少少，係啦，都係講多少少嘅啫。咁就係針對住，因為而家啦，我哋話可能早20年前啦，早20年前啦，大家都話我可能真係 focus 我用 physical 嘅 server。即係都係用緊啲 physical 嘅 server 啦，咁我話我裝隻 web server 又好，我裝隻FTP server 又好，我都係裝下隻 physical 嘅 server。咁但係再早10年前，即係 physical server 就可能廿年前嘅歷史啦。再早10年前，啲人就開始話：喂，唔係喎，我啲嘢咧要搬落去一啲VM 度，係啦，搬落 可能hypervisor 度，係啦，搬落Hyper-V 度，搬落去 vSphere 度啦 whatever 啦。咁隨住時間改變，搬落去呢個嘅 VM 度，即係已經唔再只係搬落 VM 啦，而係大家都有個 trend 就係話，我將啲嘢搬落去 cloud 嘅一啲嘅 cloud 嘅一啲位置，例如可能搬落去AWS 啦，用啲cloud 嘅 cloud 嘅一啲嘅 server 啦，即係我直接喺 AWS 或者 Azure 裏邊我買一啲嘅 server 啦，係啦，又或者係我用啲 cloud 嘅 service 啦，例如可能我用G Suite 啦，我用Microsoft 嘅 O365啦。係啦，等等啦，又或者其實亦都越嚟越多人就係話，我除咗我用 VM 呢啲咁嘅 platform 之外，即係 VM 之外啦，我再進展到就係我用一啲Docker 啊、Kubernetes 啊呢啲咁嘅serverless 嘅一啲東西啦，係啦，咁一啲嘅Oracle Cloud 啊或者阿里巴巴 Cloud 啊呢啲咁嘅嘢，即係大家都會即係都越嚟越普及啊，係啦，咁我哋見得到。
即係都大家都會就話啊個 trend，即係有個 trend 就係話由地會轉去 cloud 嘅 platform 嘅時候，因為個個唔同嘅 cloud 嘅 platform 啦，當然亦都會有佢自己 log detection log 啦，亦都可能會有佢自己 analyst 嘅一啲嘅 tools 啦。咁但係當我用幾個唔同嘅 brand 嘅時候，再有埋一啲可能 say endpoint 嘅一啲 solutions 啦，或者一啲 firewall 等等唔同嘅 solutions 嘅時候啦，咁其實我好難一次過就係將所有嘢整合埋一齊。咁咧喺我哋個 vision 裏邊咧，亦都會有一個叫做cloud securities 啦。咁呢度咧就係講住 XDR for cloud 咧，就代表就係話我哋可以將一啲cloud 嘅一啲嘅 solutions 啦，例如可能 say server workload 啦，或者 cloud workload 啦，或者可能 say container 啦，又或者我喺個AWS 裏邊買咗一啲嘅file storage 啦，即係嗰啲 Lambda 啊，即係大家都知道嘅，係啦。咁呢啲S3 bucket 啊等等呢啲啦，咁嚟到去將呢啲嘅唔同嘅東西嘅一啲嘅 detection 啦，係啦，我哋整合埋一齊，係啦。咁第一陣我哋就會將啲 data 啦用嚟做一啲即係做一啲嘅整合啦，係啦。咁呢啲一啲嘅 data processing 嘅一啲嘅動作嚟嘅。data processing 完之後啦。咁呢個 data processing 咧，我哋其實都已經用咗 AI 嘅方法㗎啦。咁所以咧，頭先一開頭就講話，我哋嗰個ecosystem 咧，可以由2025年由3日先至可以幫大家將啲 data 整合啦。咁而家咧，基本上到2026年咧3個鐘就做得到，因為有 AI 嘅幫助，係啦。咁所以以前啲 attack 我哋就話，哇，我可能要成個幾兩個禮拜咧，我先即係寫到一個 phishing 嘅 attack。而家唔使啦，而家可能三分鐘就已經做到啦。咁除此之外啦，搞完啲 data 整合完之後啦，咁咧佢亦都會再攞嗰啲嘅 data 啦，用嚟做翻啲嘅 risk 嘅 analysis 啦，做翻啲 correlation 啦，即係 XDR 嘅部分啦。咁整合完之後咧，最尾咧就會係 analyst 做一啲嘢，即係有啲 detection 出嚟啦，咁就同翻admin 嘅同事講啦，又或者掟翻去啲 SIEM 啊等等唔同嘅 solutions 啦，咁嚟到去 share 翻嗰啲結果嘅，咁嗰啲結果當然可以係一啲關於 flag 嘅一啲嘅 visualizations 啦，即係好似頭先啲 XDR 嘅一啲嘅Q change 嘅 mapping 啦，又或者會唔會有啲咩 outbreak 嘅一啲嘅 prediction 啦，即係可能頭先 attack path prediction 等等啦。咁或者一啲 compliance 嘅一啲 report 啦、root cause analysis 啦等等，係啦，咁呢度就唔多講啦。好，咁俾大家即係形象化嚟我睇啦，即係呢啲林林總總唔同嘅一啲嘅 security tools，我哋整合完嘅一啲嘅 report 或者整合完嘅一啲嘅 log，可以 show 到俾大家睇咧。其實同頭先大家見得到，有分數呢樣嘢係一樣嘅，我哋都可以持住就係話，計完分之後有分數嗰啲就俾大家睇到邊啲嘢係要即時處理嘅。咁喺幅圖裏邊亦都會有個attack path 啦，同大唔係應該 attack 嘅 phase 啦，同大家講翻事情嘅嚴峻性有幾嚴峻咧？係咪已經去到真係 data thieving 啊嘅情況咧？呢個已經有 data thieving 啦，係啦。咁同埋佢個 source 喺邊度咧？即係原來咧其實個 source 係from AWS 嗰個CloudTrail 嚟到嘅，或者 AWS 嘅一啲 VPC 嚟嘅，係啦。咁呢度我哋就可以見得到，原來我受感染嘅地方係喺邊度，係啦。咁喺個 solution 裏邊嘅好處就當然就係 cross platform 啦，因為頭先都講啦，我用唔同嘅可能有 AWS 啦，可能又有係阿里巴巴雲啦，又或者係我又用 Tramical 嗰個cloud嘅 workload securities 啦等等，咁我可以點樣將所有嘢整合咧？就係透過呢個 XDR for cloud 啦，係啦。咁當然揾得到嘅嘢亦都係可以掟落去 SIEM，即係掟落去 SIEM，即係如果大家係有 SIEM，我想掟落去 SIEM 再做啲 analysis 喎，再做一啲 locking，即係做啲 lock 喎，咁亦都可以嘅，係啦。咁而都差唔多臨尾嘅，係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個叫做cloud 嘅 securities 嘅，係啦，唔係 sorry，code 嘅 securities 嘅。因為咧而家越嚟越多人咧會用到會用到Docker 或者係Kubernetes 啊嚟到去寫一啲嘅serverless 嘅東西，寫一啲 apps 啊，即係散啲 apps 出嚟。咁但係散啲 apps 咧，當然就會話哇，我每寫一步咧就去scan 一 scan 佢有冇事啊，或者有冇啲嘢係有問題。咁因為而家都進入咗我哋講話 CI/CD 嘅啲 pipeline 嘅一啲嘅 flow 啦，係啦，大家都盡量就係話，喂，我用 CI/CD 喎，即係直接寫完，即係自己所有嘢啲曲寫完、plan 完、寫完之後，直接就推去 production 㗎啦。咁就係因為 CI/CD 就係快咗啦。咁但係如果我每一步都 stop 咗佢，你又做 analysis 又好似有啲奇怪，會慢喎。咁冇理由咁樣做。咁咧，而我哋嗰個 code securities 嘅好處就係話，我可以一開頭喺你當一開頭 plan 完諗住寫個 code，即係你可能 from GitHub 啊，from 其他渠道啊，有啲 repository，其實嗰個 artifact 係已經有問題嘅，一開頭已經有問題㗎啦。咁我就可以開頭幫佢 scan 咗，睇下呢個 artifact 其實係咪有冇啲 vulnerabilities 啊，或者有冇啲 malware 喺裏邊，佢係會
唔會有啲即係當你寫嗰個Apps 嘅時候，會唔會有啲 secrets 係已經 expose 咗出嚟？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幫你去望呢啲嘢嘅。咁個 code security 啦，佢嘅好處就係、當然就係、我頭先都講就係幫你望你嘅 code 睇下你嘅 code 有冇問題啦，針對住 vulnerabilities 啦，有冇 malware 啦，有冇code 已經係個 password 已經係 expose 咗出嚟啦等等。咁另外咧，我哋都會跟住 best practice 嚟到幫佢望下，咦呢個 template 其實係靚唔靚仔嘅咧？咁你嗰個喺 CI/CD 嘅 pipeline 裏邊咧，我哋都會做一個 security 嘅 testing 嘅，係啦。即係如果大家頭先有望到，即係右上角有個圖啦，咁其實佢除咗 plan 寫 coding 之後咧，亦都會做一啲 testing 之後先至會 launch 出去做 development 嘅，係啦。咁咁喺針對住 cloud 呢啲嘅 solutions 咧，咁其實我哋亦都係有啲third party 嘅 report 啦，呢個就係一個 IDC 嘅 marketplace 嘅 report 啦。咁其實直接係2025年嘅一個 report 嚟，係啦。針對住 CNAA 啦，唔係 CNAPP 啦，即係 cloud native 嘅 application 嘅 protection platform 啦。咁其實我哋 Trimaco 咧亦都係喺右上角，即係粉紅色呢個係一個 leader quadrant 嘅位置嚟嘅，係啦。咁佢都有 mention 到就係話，其實我哋除咗 reactive 嘅一個 solution 之外咧，我哋都 provide 埋一個 proactive 嘅一個 solutions 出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Gartner 嘅一個customer 嘅一個 choice 啦。咁 for 翻都係 CNAPP 嘅一個 solutions 嚟嘅。咁我哋都係喺右上角，即係話咧大部分嘅人咧都會去想揀我哋嘅一個 solutions 嘅，係啦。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係啦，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可以開咪問啦，或者可以喺 chat 度問都得。好，有冇問題？好，咁而家嘅時間亦都差唔我多啦。咁係係，請講。我係 Terry 啊，OK。想問一個係問題咧，就關於啲 license 嗰方面咧，係係。咪到時即係有好多唔同整合嘅方案，就係話到時我啲 license 咁 attach 佢就用到，還是去到某即係唔同嘅 module 咧都要再額外要安裝啊，又係要做一啲即係 configuration 啊呢一方面嘅工作？嗱configuration 就一定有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純粹以 license 嘅角度咧，咁基本上啦，因為可能先啲客仔啦，其實一開頭未必太了解我哋嗰個產品啦，咁可能話我純粹睇咗endpoint 我就想買 endpoint 啦，咁可以同我哋 sales 就係講翻就話可能我有幾多個 note 嘅 endpoint 啦，咁我哋 sales 咧就會幫你計翻相對嘅 credit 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個 Vision One 咧就以一個 credit base 嘅形式嚟到去計數嘅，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可能 say 我用咗一段時間，我又想試下，因為我哋啲 credit 當然頭先我都講就話我首先我會揀咗某一個 product 先嘅，例如可能就係 endpoint 啦，又或者例如我揀咗 CREM 啦，咁可能 endpoint 加 CREM 啦，咁我哋個sales 就會同你計翻一年裏邊，你可能有10個 note 嘅 endpoint，再加埋10個 note 嘅 CREM，又計咗幾多個 credit。咁你話可能 say 我用咗1個月之後啦，或者2個月之後啦，咁因為每個月我哋會扣 credit 嘅，咁扣完之後咧，可能 say 第3個月之後。其實可能我仲有可能1000個 credit 啦，咁計啦，純粹咁樣講啦。咁咧你話1000個 credit 之後咧，咁我可能我想試下其他唔同嘅產品喎，係啦，又或者我可能想 swap 另一個產品喎，我唔要 email，唔係我唔要 endpoint，我想試 email 嘅，咁你都可以直接用翻你現有嘅 credit 嚟到去試 email 嘅產品或者其他嘅產品。咁如果你覺得啱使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問我哋 sales 咧嚟到買翻相對嘅 credit 嘅 license 嘅。咁而 configuration 方面咧，就當然 depends on 你究竟買咗我哋嘅乜嘢嘅，即係你要用我哋乜嘢嘅產品而有翻相對嘅 config 嘅。咁但係如果純粹我哋話即係當然我講話個 config 就係 product 上面嘅 configuration 啦，就唔係 license 上面嘅 configuration 嚟嘅，係啦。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好，如果冇嘅話，咁唔該晒 Carmen 今日同我哋分享咗關於 AI security 嘅嘢啦。咁就請大家留意下我哋下一期嘅有啲乜嘢嘅活動啦。咁就多謝大家今日參加，好，多謝晒，好，唔該晒。今日我哋嘅knowledge sharing event 就喺度結束，多謝晒。唔該晒咁多位，拜拜。